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 Lucky 大佬，我係 Cici。今日咧同 Cici 咧去睇維港灣進度啦，係嘛？咁啱有朋友有間房嗌我哋幫手係嘛宣傳下嘅。佢要賣。咁呢套房維港灣嘅一套高樓層嘅一線面海嘅超靚海景房。面朝大海。簡單望一望先，你睇嗰度，你有冇見到其他嘢除咗海？算係真係一線海景，樓下就係沙灘，係嘛？OK。咁我哋簡單介紹下呢套房先，我哋路行路講啦。首先呢套房嘅積數咧係104方啊嚇，咁我哋個售價係94萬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基礎嘅一個情況啦。咁我哋而家嚟睇下層樓係點樣。呢層樓攞到手未到2年。所以話咧係好新淨、好舒適嘅，係嘛？咁我哋係大概咁住過幾日咁嘅啫，係嘛？有少少生活痕跡，基本上等於新房噶啦。好，望翻過嚟，跟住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係老闆嘅，呢個就唔係，呢個唔係，唔知點解唔係啊？問我屋主啦，係嘛？OK，對過，好似我嘅星盤位啦、操作台啦，呢邊後邊我哋嘅廚房位置係面山嘅嚇，係山景嘅，係嘛？成個視野非常之開揚，通風非常之舒適嘅。側邊我哋嘅燃氣灶係用萬火嘅，係嘛？都係一部大部嘢嚟嘅喎。水氣啊！呢部應該16升啊，睇落係嘛？我哋行翻過嚟。大咯，係。側邊仲有一個擺雪櫃位嘅，咁呢個雪櫃咧細嘅雙開門或者單開門就 OK 啦。好，行過嚟，直行過嚟咧，我見到我哋內籠嘅地磚啊，係呢種仿木嘅地磚啦。入到嚟之後咧，呢個位置係餐廳，咁簡單咧，咁擺咗張餐台喺度啊。基本上冇乜用過嘅，睇電掣用嘅咩牌子？美的嘅電掣觸摸式㗎，唔係撳掣式嚇。好，行過嚟就到我哋嘅客廳位，客廳位開間一眼3.6米係嘛？3.6係。四正3.6米，呢邊咧一個大趟門啦，大趟門望翻出邊就係我哋嘅一線海景。哇！嗱，我哋就算係企喺呢個位置望出去，都係成片都係海㗎。OK， 行前啲，我哋睇下咩情況。嗱，我哋呢套房處於嘅位置咧，就係我哋維港灣嘅正面第一排嘅。嗱，見唔見到下邊東大飯店、探店海鮮魚坊呢兩間嘢食海鮮嘅。咁我哋咧過條馬路啊，我哋離海50米，係離海50米，50米唔講多咗，冇講多係嘛？就50米側邊呢個位置係可以直接落去嘅，下邊就係沙灘，見到㗎啦。所以話咧，我哋話諗住落樓游個水，翻上嚟食晚飯，呢啲完全都可以做到，完全冇問題係嘛？着條孖煙通落去游個水，跟住翻上嚟食飯啦。下邊防沙網見唔到，正面一圈就係我哋呢個位置。所以話咧最安全啊，最方便玩水嘅地方。防沙網呢度就可以我哋去游水嘅。游水咧建議就喺防沙網入邊游嘅，咁因為咧你海入邊你又唔知有啲咩你話唔好講鯊魚啦。咁你話如果真係有啲咩即係叫咩嚟㗎？即係鰻魚啊嗰啲海鰻啊，一啖咬落去轉一圈係一粒嚿肉㗎啦，好恐怖㗎係嘛？所以話咧都係啲安全嘅地方游水啦。嗱，我哋睇翻我哋嘅側邊呢個位置啦，有人玩緊帆板啦，係嘛？有人玩緊帆船，玩緊帆板嘅。整片視野係一面海180度齊晒㗎啦，見唔見到？哇！即係正面朝海喎。因為片海係咁樣擺嘅，我哋就係咁樣擺嘅，正面朝海，兩個係相互平衡嘅。所以話一眼望出去就係海景㗎啦。今日個天氣仲要係比較差添，好多雲啊！如果話平時你撞到啲冇咁多雲嘅天氣咧，藍天係嘛？望落嚟你呢片海係玻璃海嚟啊，直情係一眼睇過去淡藍色超正啊嚇！好正。OK， 再望多眼先。咁我哋嘅左手邊再望過去上橋之後上到去就係維港半島㗎啦，係嘛？嗰邊咧就山上邊視野會再好啲啦。咁如果係山下邊呢一片嘅話，講真就係我哋呢片最靚仔㗎啦。咁我哋呢一片咧順住再過去咧就係小徑灣嗰邊啦，係嘛？一片嘅一個海灘咁一圈彎過嚟，係非常之靚仔，非常之舒適嘅。整體上嚟講，係嘛？景色真係冇嘢講，真係冇嘢講，係嘛？呢啲可以自己一眼睇嘅。好，行翻入嚟，望下我哋嘅生活區，簡單睇下。我哋咧104方係有2個衛生間嘅，3段式乾濕分離啦。整體上嘅我哋日常生活上會用到嘅嘢，其實已經全部幫你整好晒㗎啦。包括埋我哋啲置物架啦、掛嘢㗎啦，側邊呢個馬桶位我唔知點解哇整到勁大啊！你喺度倒立屙屎都得啊！真係講真，係啊 OK。個星盤位都係比較大。大星盤係嘛？我哋再行過嚟之後咧，就到我哋嘅第一間房。我哋呢間房都擺咗少少雜物嘅啫。咁呢間房同我哋嘅廳位嘅視野係一模一樣嘅。咁呢邊咧其實留咗個做衣櫃嘅位置俾你，呢邊係擺床嘅。望出去視野依然係非常之開揚嘅180度無敵海景嚇。哇，正啊，係嘛？好，行過嚟。
跟住咧就到我哋第二間房啦。呢間係加一嘅喎。呢間係加一房嚟嘅，咁呢間房咧就唔係睇海景。你話如果係睇海景，都係睇海景。嗱，山景呢度都係海景啦。海景係嘛？山海之間係嘛？山海之間嘅一個有山有水嘅一個靚地方係嘛？咁呢間房咧就係話主要係睇山景啦，側邊可以睇到部分海景嘅。呢間房大細算係 OK， 呢度擺張米半床，完全夠用嘅嚇。好，行翻過嚟，最後睇主人間。OK， 入到主人間呢邊咧係嘛？係做咗一個鑽石型嘅隔斷啦，係 OK。跟住整體嘅空間係夠嘅，開埋明窗啦，嗰邊打開望望應該係好開揚嘅，冇嘢擋你嘅。哦，有樓體遮擋，不過有少少樓體遮擋係嘛？通風係比較好嘅咯。係 OK。風好大啊！行翻入嚟啦，咁我哋個屋主咧係自己話住過幾日嘅啫，係嘛？擺咗個牙刷喺度，你見到啦，基本上冇乜生活痕跡嘅。行到過嚟呢度係即係擠咗張台啦，係嘛？主人間兩個床頭櫃一張床啦。呢個床架好似 OK 嘅，實實正正咁。床有咩來頭啊？哇！你應該好中意呢種床，好腍啊！牌子牧師海琪，咁係呢條友嘅，我平時都見到佢嘅一個廣告嘅。你見過？咁呢個老人家光頭嘅，戴住副眼鏡嗰個咧，我唔知佢叫咩名，總之個牌子係牧師海琪啦，係嘛？OK， 望翻過嚟，主人間嘅景亦都係跟翻我哋廳位景，呢種就係講真係名副其實嘅一線海景房。係嘛？你諗下，你平時即係喺度住，跟住我哋朝頭早由床度起身，一眼望出去一片無敵海景，跟住我哋金燦燦嘅陽光灑喺水面上，係嘛？直情係波光粼粼，成個世界舒服晒啦！呢個就係咪理想嘅退休生活啦？係咪先？OK， 繼續我哋向前行，冇嘢行啦喎，冇嘢行啦。呢度做埋衣櫃嘅嚇。哦，呢個衣櫃咧係直接係攝咗入去嘅。咁呢個位置其實呢間房咧，你知唔知似邊度啊？似木馬湖106嗰個咧。哦，係。咁其實如果話你呢度你唔要嘅情況底下，呢間房呢度你可以剝開佢，呢度做平佢㗎。所以話呢間房會變大啲係嘛？整埋一個衣櫃間。但係佢選擇咗喺呢度做個衣櫃咯，係嘛？咁樣工程量細啲咯。呢間房其實可以改造㗎。改造完之後咧，呢個特位啊係可以拱翻入去嘅。拱翻入去之後，呢間房會大好多嘅。同木馬湖係一模一樣，係思路係一樣嚇。實長喎。啊咁啊唔拱得㗎啦。實長。Sorry 啊，頭先講錯。好。錯咗。行翻出嚟。我哋喺片海呢度結束下我哋今日呢一輯啦嚇。OK， 呢套房頭先我哋已經由頭到尾睇完晒㗎啦。OK， 講翻下詳細嘅信息啦。高樓層，好樓層。104方。跟住我哋而家目前嘅售價係94萬。交樓未到2年，有增值稅嚇。但係其他嘅嘢我哋後邊再傾啦。呢個就係我哋基本條件嚟嘅。咁我哋見得到嘅係嘛？入房廳位開間3.6米，3房2廳2個衞生間，一面望出去最大嘅賣點就係呢片海景啦。一整面睇海，一線海景，呢個就係真實嘅一線海景。如果你覺得呢個仲唔夠一線咧，你就需要剷咗個東大飯店嗰度起層樓㗎啦，係嘛？咁係㗎啦。真係嘅，咁呢個係一線海景。另外要同你講聲，我哋呢一片一線海景係冇可能未來嘅幾廿年之內都冇可能俾人遮擋啊！絕對冇遮擋，絕對擋我唔到係嘛？係。咁我哋見到啦，嗰邊仲有條友喺度玩緊帆船嘅係嘛？都幾得意啊！依家下邊有人喺度游緊水。係，有人喺度游緊水。如果話中意話運動，你中意游水嘅，你中意玩帆船嘅，甚至話你有興趣玩下遊艇嘅，咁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適合你㗎啦，亦都非常之適合退休嘅生活啦，係嘛？OK， 咁大致情況就係咁樣。如果大家對呢套房仲有咩其他嘅問題，或者你想問大佬，仲有冇其他嘅我哋海邊嘅房啊？我哋唔需要咁靚海景，但係平平地嘅有冇？有。一定有，但係你需要問我幫你揾下嘛。OK， 咁呢期呢，我哋就做到呢度。有咩其他問題隨時問我。我哋下期再見，拜拜。